查梁牧師啊，咁早嚟做乜呢？揾你着埋跑友衫，梗係要跑啦！道風山唔少人都知道點去，但係由尖沙咀跑去道風山夠特別啦啩！每一站都有一條歷史題等緊你。好，第一站，1948年信義神學院嘅師生嚟到香港之後，點樣上道風山嘅呢？48年春天我哋入河啦，係湖北啦。到12月佢就搬嚟打仗打得緊要，就搬嚟香港啦，咁就嚟啦。哇！祖牧師條片你都揾到，勁啊！當年佢哋咪就係喺呢一個湖北涉口信義神學院師生帶埋家眷坐火車嚟到㗎啦，呢度就係第一站啦。當年鐘樓嘅旁邊就係九龍總站大樓啦，亦都係文化中心嘅呢一度。不過當年佢哋係搭20幾部的士上道風山，唔係跑步㗎。你係跑得之人，又係地膽，先至揾你同大家行條新路線啫。唉，俾你揾多2個朋友一齊跑啦。呢位係阿 Pat，Hello。呢位係阿 George。究竟呢條路線有啲咩特別，有啲咩好睇呢？未跑就先興奮啦！行啦行啦行啦！介紹翻呢條跑步路線先，就係由鐘樓啦，然後我哋就會經過廣東道，之後咧我哋就過到嚟呢一個戲曲中心，跟住就入大角咀啊、深水埗，然後再上嘉頓，跟住就會上大埔道噶啦。唉，我係幾時開始跑步？係2009年啊，當時應該係教會一啲嘅弟兄姊妹啦，佢哋要考 DSE 啊，好辛苦。咁啊 call 咗嚟跑步，起初係跑即係1-2 K 嘅咋，後嚟就2-3 K 咁樣慢慢跑，鼓勵佢哋考試落嚟唞下氣啦。2009年嘅事，跑到而家，頭先淋完，而家就曬完，跟住仲有係唔怕，就係要成日喺度等紅綠燈。跑街跑就係咁噶啦，新路線就有啲刺激嘅感覺，因為有時可能會迷路，又要兜圈。我講我俾你聽咩啊？哇！紅調呼召，其實咧就係喺我翻咗教會一段時間啦，洗禮之後91年，咁嗰個係默想崇拜嚟噶，好 touch 啊，嗰個崇拜咧令我體驗到耶穌為我釘十字架受死犧牲係真係真實咯，同埋關我事咯。當日咧，除咗我啦。其實我哋成個團契嘅弟兄姊妹咧，都好受感動。所以完咗之後咧，我哋就喺公園度祈禱啊，而且一齊祈禱話咧，如果神用我哋咧，我哋就一齊去回應神咁樣樣啦。咁啊，好好嘅嗰個感覺。當年我已經係青少年團契嘅導師，咁咧我就有一幕咧，我係見到小學生都食煙啊。後尾我就覺得下一代信耶穌好緊要喎。咁我就係有呢一個感動，而去裝備自己去讀神學，希望係前時間侍奉神，去栽培下一代咯。咁所以一直我都係喺栽培裏邊去工作，去侍奉啊咁樣咯。所以我成日覺得咧，成個人生啦，好似跑步，即係有唔同嘅即係重點啦、check point 啦。我好記得㗎，跑全馬咧，經常會話。你唔好同人比較啊！總之你跑完就得㗎啦。信仰人生都係咁咯。呢條人生路係啊，可能有啲人長啲，有啲人短啲，就係無論點啦，中間有幾多個困難啦、失敗係啊，但係天父都係終點等緊我哋咯。係啊，終點一定有耶穌基督張開雙手擁抱我哋，係啦。就嚟到第2個站啦，有啲咩搞做咧？另外間山嗰啲辦公嗰度偏多，係吊見面嗰啲男人先有偏多，嗰啲佢哋講普通話。哇 ！IQ 題嚟㗎，2樣都有啦，咁樣答應該啱嘅啩。據我所知咧，40-50年代咧，佢哋應該係去調景嶺嗰啲難民營度傳福音嘅，仲要去埋木屋區。嗰陣時又冇乜車，咁一定要行啦，係咪？
牧師咧，佢哋咧係靠好些微嘅奉獻去生活。當時佢哋就儲咗夠錢之後咧，就同啲同學咧就係自發咁樣咧去摩星嶺嘅木屋度傳福音咯。交通費咧都佔咗佢哋好大部分嘅積蓄噶啦，所以佢哋唔能夠成日都落山咯。所以佢哋就好珍惜每一次咧可以同難民分享福音嘅機會啊！呢站順利過關 ，Jennifer 又再出發。哇，30幾度，一條大車路，我都係上車喺下一站等你先啊！好熱啦！呢度好斜啊，應該係最金㗎啦呢條路，不斷咁斜啊，斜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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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當時佢哋嗰班40、50年代嘅神學生咧，佢哋嚟到呢一度，佢哋本身咧人生路不熟喎，又係難民喎，再加埋咧當時啲地應該都係冇咁容易走㗎，就算有車啊，都好轉折啦。不過呢啲轉折咧，又睇到佢哋嗰份嘅信心，我真係好堅啊，好有心志啊！語言又唔通喎，文化又唔同喎，究竟啲咩嘢令到佢哋咁堅持咧？會唔會同跑道都相似？就係咧要有目標咯。佢哋嘅目標咧就係大使命啊，傳福音去到地極。所以咧，就算幾難都好啦，都會堅持唔放棄。呢個就係我哋要持守嘅目標啦。哇！呢度咁樣係咁斜，大概有幾斜嘅其實？大概1:8左右啦。哦，1:8啊！如果跑斜路咧，有技巧嘅喎，應該點樣跑法啊？細步，行啲密啲咁樣上就可以㗎啦。頭先一直喺呢個大埔道沿路上嚟就係金山郊野公園啦。再一直咁樣跑，大埔道向下行，就係大圍啦，大概30分鐘左右啦。嗱，大家睇到嘛？我哋不知不覺就去到呢一個大圍啦。大圍啦，終於到大圍啦。無驚無險又嚟到第3站啦！活靈堂係基督教香港信義會第幾間成立嘅堂會咧？第1間啊嘛，1949年成立嘅，冇錯嘛。下一站道風山噶咯喎，好咯，拜拜。你咧上咗嚟道風山咁多次咧，今次有咩唔同啊？哇，真係老實，我真係冇諗過咁辛苦啦。第二就係、以前咧就咁上去咧，就唔會諗起啊！以前啲先年咧，原來佢哋做過咁多嘢咯。依家咧諗翻咧，都好似覺得即係我哋話晒都係信義人啦，好似提醒翻我要學佢哋咁樣啦，或者係繼承佢哋所做嘅一切咯。終於到啦！呢度啊，會議廳啊，就係呢個啦。基督教香港信義會就喺呢度成立噶啦。好辛苦啊！係好熱啊！如果冇咁熱咧，應該會好啲。係咯，不過其實我哋而家已經係好好多嘅，對比以前可能佢哋真係仲辛苦。我哋為咗傳福音，真係覺得佢哋好犀利，同埋嗰種嘅堅持，嗰種好清楚知道自己嘅召命，幾咁辛苦都唔放棄。即係有時候我哋覺得好似做一啲嘢唔係好快見到個結果咯，但係今日我哋睇翻，原來可以成為咗我哋嘅激勵咯。Jennifer， 你唔單止跑得喎，原來你對信義會都好熟㗎喎。梗係啦，我有睇信義報嘅咩。